所有嘢都係扮出嚟嘅，好乖，好純情，好識得遷就人嘅。扮慘啦，扮慘啦，我覺得會扮慘啦。明明知道佢有老婆，或者係啦，咁點解要半夜三更即係夜晚黑同佢傾啲咁 secret 嘅問題咧？因為男性有嗰個英雄意識㗎。如果唔係都唔會咁多 case 話小三上位啦。Hello， 大家好。咁今集我哋講咧就係綠茶婊。呢個話題應該好多女仔都遇過。係啦，咁一定有，身邊一定有呢種朋友嘅，但係多定少就睇。係啦，咁乜嘢係綠茶婊咧？大家定義一下。心機咯，即係心機女啦，係啊。嗯，以前好似叫心機女嘅，但係唔知幾時開始變咗綠茶婊。哦，係，我記得係。因為多人用呢個定義，所以就變咗綠茶婊咯。係，我覺得係啦。以前可能我對呢個定義都唔係好明確嘅。我今日着咗件綠色衫喎，會唔會有啲貼切呢個話題？咁鄭文星，你係咪一位？我覺得我唔適合做就喺我哋面前啦。係啦，咁綠茶嘅特徵係乜嘢咧？楚楚可憐，好乖，但其實好嬌小嘅，扮所有嘢都係扮出嚟嘅，好乖，好純情，好識得遷就人嘅。可能情緒價值都好高嘅。我覺得佢哋都有啲段位嘅。會唔會咧？佢嘅情商都幾高嘅。情商高，情商高。我覺得手段高咯。係咯，手段算唔算手段高咯？係啊。咁呢個就可能陣間我哋講下一啲例子，可能大家親身感受過嘅，可能大家會有同感啲。講嘢特別細聲溫柔啦，變聲啊，然之後會扮慘啦，我覺得會扮慘啦，同埋24小時委屈啦。冇錯，一定係委屈嗰個。同埋我覺得有佢哋嘅出現咧，你會好多是非咯。嗰個圈子唔知點解會變咗好複雜。係因為佢複雜啊嘛，社交方式佢哋會有譬如好中意夜媽媽咁樣 message 啲，都係㗎啦，有老公或者有女朋友嘅男士。通常係夜晚黑，佢哋會 text message。係啦，即係深夜係啦。咁同埋仲有會成日都會講自己嗰啲唔開心啊，即係扮可憐咯。係咯，係啊，因為24小時㗎嘛，佢哋係。OK，即係等人哋係咯，可憐你咯。係啊，咁同埋可能會對嗰啲男士會有若即若離嘅感覺，可能特登等對方掛住佢啊。係啊，即係呢啲，即係總之好似釣魚咁咯。係咯，係啊，好似釣魚咁咯。即係好中意你嘅，但係我哋唔能夠相愛嘅。又唔係，佢哋係嗰啲可能有少少好感啊、中意嘅時候，但係咧就一定唔會表白，就係一定要曖昧。明明知道佢有老婆，或者係啦，咁點解要半夜三更即係夜晚黑同佢傾啲咁 secret 嘅問題咧？仲要係有女朋友有老婆。係啦，有女朋友或者有老婆會 keep 住咁樣做咧？係啦，呢個重點。點解啲男士會中招咧？因為男士中意做嗰個中意保護人嗰個，自己扮到好可憐啊，好乖啊，好純情嗰隻。咁男人其實通常都幾好受嘅，好受呢套嘅。因為男性有嗰個英雄意識㗎，可能佢就得我保護你。明白嚇，都一定會有。大家認唔認同先？認同，我認同。通常呢啲係女人最憎㗎，係咪啊？男仔同女仔好相反。咪可能係咯，有啲人真係好憎嘅。我會避之則吉咯。係咯，如果你發現即係睇你自己想唔想同呢啲人相處咯，係咯。通常見到呢啲咁樣。但係有時你唔知道自己會遇着咗呢啲女性㗎嘛？點會唔知啊，女仔？同埋綠茶咧會即係啲男人咁容易中嘅原因咧，係因為佢哋好需要情緒價值，同埋佢哋好需要嗰個被需要嘅需要感。如果唔係，都唔會咁多 case 話小三上位啦。有冇聽過好多呢啲 case 啊？都係由曖昧出嚟㗎嘛。係啊。其實點解呢杯綠茶會上位咧？以前好多咁樣新聞都會有講到㗎啦。係咯。我嗰啲 news 冇睇過。我通常係遇真人嘅。OK，其實佢嘅目的性好高嘅。我自己覺得有手段，佢哋嘅手段真係有嘅，有手段。好坦白咁講，我哋女人之間唔中意都肯定有道理嘅。同埋點解男人受就係佢哋會開始
將自己嘅女朋友或者同老婆比較咯，就會比較哇對方講嘢咁溫柔，哇點解你講嘢咁大聲？即係嗰啲比較咯。如果冇呢個女仔嘅出現，佢哋唔會咁樣話屋企老婆嗰個講。同埋因為老婆通常咧，佢哋乜嘢都會做晒嘅。因為綠茶始終佢哋做好表面嘅嘢啊嘛。咁但係通常女朋友或者老婆始終會即係女朋友同老婆係因為一個長跑嚟嘅，但係因為綠茶係短跑嚟嘅嘛。係啦，所以佢繼續可以演到呢個角色。所以短跑係嗰段時間係基本上你一定夠氣跑噶嘛，但係你長跑嗰個馬拉松基本上，大佬你唔知跑10年、20年、30年喎。咁點解女性會咁討厭綠茶？因為女性好容易睇得出女性嘅價係假咯，第一樣。男人我唔知係咪男人真係咁蠢睇唔出咧，定或者佢覺得就算睇得出，佢覺得佢 enjoy 咯。女性咁唔中意嘅原因，我諗都係因為佢哋會覺得佢綠茶會長期扮 innocent，係咪咧？其實都幾 annoy 嘅。我都覺得係。即係雖然唔一定話佢搶你嘅老公或者男朋友，但係你通常你見到呢啲咁嘅行為咧，其實真係幾煩幾討厭。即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介意見到嘅，即係如果佢咁樣做出嚟，我會笑嘅，基本上。當戲睇下，當戲睇，因為其實係好笑㗎。即係你 enjoy 睇呢啲瓜喎。好笑嘅，因為其實你會知佢做緊乜嘢。咁確實係嘅，阿 Cream 都真係拆過幾次呢啲咁樣嘅台嘅。即係我會落嚟笑咯，其實係有嘅，我又唔會嬲嘅，通常可以當係睇戲咁睇咯。但係其實綠茶點解叫綠茶咧？佢哋真係天生係有咁嘅本能。因為佢哋明知嗰個界線嗰個 bottom line，佢都踩。OK， 其實都幾難得嘅佢哋嘅演藝。因為佢哋譬如我覺得對佢嚟講已經唔係演藝啦，入咗心係啊，咪入咗血㗎。OK，係個血已經係啊，所以可能反而有陣時。即係我哋大家就算我哋要扮都覺得好攰噶嘛，成日要扮呢啲㗎嘛。攰㗎，你真係要裝，你仲要情緒咁高，語氣啊情緒都會帶到唔一樣嘅。但係佢哋仲要壓低個溫柔。我真係做唔到，你幫下我啦。如果我需要咁樣做嗰陣時，我直接講咯，我就唔會好似你啱先講話壓低把聲，好嗲咁樣。哇，咁樣我真係做，我其實真係做唔到。嗱，我諗睇嘅，如果譬如你同你老公嘅話咧，有陣時都係一種情趣嘅。係嘅，喺屋企好得閒咁，有陣時都會。扮下嘅話，都係一種情趣。有幾可得閒？只可以講話你如果想創造情趣同屋企嗰位咧，其實真係可以咁做，嘗試下情趣嚟嘅。咁但係你個態度都係好明顯咯。但係你啱先講綠茶嗰啲，可能係佢哋要達求一啲目的，先會咁樣表現出嚟咯。咁其實我哋嘅 conclusion 而家算係，其實綠茶係真係高手嚟喎。其實認同㗎，其實真係喎。你真係做呢個角色，其實真係唔容易㗎。所以其實如果俾人話綠茶嘅話，某程度上都係一個讚賞嚟喎。我認同㗎，真係認同㗎，因為佢哋唔係隨隨便便可以俾呢種咁樣嘅界定㗎嘛。咁佢確實真係佢都係練咗好多，或者佢本身真係呢類嘅人，佢哋有機會會破壞你嘅關係，即係可能家庭上又好。係啦，咁依家就係講啦，你哋有冇遇過？我有，我都有。你先咧咁。時間講一個啊，我有個 friend 嘅，以前有一個 friend 啦嚇。我曾經就識咗個男仔。唔叫做拍拖，係屬於私營嗰隻，大家會出去食飯啊，去玩嘅。咁當然女仔同女仔之間，我知邊個。咁女同女仔之間會傾偈㗎嘛。咁我 friend 知道啦，咁佢就懶係好好心嘅，就會即係佢問我。約埋佢出去，大家認識嘅。咁我冇所謂，我係 OK 嘅。咁啊有一個 friend 嘅 party，咁我叫埋個男仔出嚟嘅。咁佢大家識啦。咁之後呢個我呢個所謂嘅 friend 咧，咁佢同我講話，佢響一個Facebook 嗰度 at 咗佢。咁之後咧，佢有同佢傾偈。咁佢同我講話，我諗住幫你哋撮合啊。咁我多了解佢咧，咁我可以幫你哋撮合。咁你就唔使咁怕醜。咁之後我又同佢講話唔使咁多嘢。其實我就不嬲係順其自然嗰隻，我唔會話特登去做好多嘢去同呢個人喺埋一齊嘅。咁我呢個 friend 咧就喺我面前就成日問我，佢係咪有錢㗎？佢係咪揸啲咩車？即係佢好多問你啲背景㗎喎，問對方嘅背景。係啊。
咁我初先都覺得怪怪地嘅啦，原來。咁佢又同我，即係佢一味同我講話，我想幫你嘅，我幫你哋撮合你哋，咁你哋可以快啲拍拖。咁我話唔好急啦，呢啲我都唔會急呢啲嘢。OK。咁到最後尾咧，結果佢同嗰個男仔一齊。哇！係啊，仲結咗婚生埋仔添㗎。OK。千祈唔好講名啊！即刻出事啊！我知係邊個，我知邊個。所以其實係。真人真事有機心咯，真人真事咯。所以其實女仔同女之間其實都好多，好有競爭性咯。係啊，佢真係你以為佢表面同你講話我幫你，實際就試探完之後，原來哇有利可圖，直接自己搶咗。所以佢呢一個綠茶就唔一樣，佢呢個綠茶係嗰陣時單身㗎嘛。同埋呢個綠茶，佢呢個綠茶唔係扮可憐嘅。OK，佢係即係即係你同我好 friend，為我好，為你好啊，我先幫你咁樣嘅。同埋呢個綠茶係成功咁爭取到一個家庭。係啊，其實佢都係真係有目的嘅，叻嘅，高手嚟。咁你咧，你遇到嗰個，我諗都識㗎啦，應該。OK，咁都係喺美國發生啦，都係。咁嗰陣時其實我哋呢啲關係，我哋本身姊妹情係 keep 住㗎嘛，我哋過到嚟識嗰陣時 keep 住都有聯繫見面，飲食咁樣咯。咁呢個女仔出現嗰陣時咧，佢就唔係影響我家庭，佢就影響我哋姊妹情。即係我發現有其中一 round 點解我咁明確咧？佢出現咗之後咧，我就介紹咗俾大家識嘅嗰個女仔，名就唔提啦。咁呢個人出現之後咧，我好想爆名，但係我聽都係多得佢。我嗰陣時都幾肥胖嘅，係啦，真係肥胖嘅，又唔係好咪自己嘅狀態。嗰陣時未有意識要真係要極度減肥，但係 COVID 時啊，係啦。咁嗰陣時佢就話，不如大家 gathering 啦，咁嘅女仔 OK 啊，我哋都 OK 嘅，願意咁去到gather。咁嗰陣時影相啦，嗰陣時冇留意到咁多細節嘅，咁大家都 friend，咁唔會 care 呢樣嘢啦。我發現佢做嘅行為咧，表面係好好喎，我幫你影相啦咁樣。點知佢將我最醜陋嗰面咧影到好肉酸，呢啲都係小插曲，即係會留意到佢啲行為模式咧，就喺表面冇機心嘅感覺，好似冇機心，但其實佢喺度破壞緊我哋嘅關係，某程度。因為嗰陣時嘅靠近，我都唔覺意咁明顯嘅靠近，即係譬如好似我哋住喺好近，我哋以前住隔離街，佢為咗要靠近阿 Cream， 佢又住喺附近喎。之後我哋大家都搬咗過嚟，專登搬咗過嚟靠近喎。譬如阿 Cream 係咁嘅髮型，佢又唔知點解唔覺意地有咁嘅髮型，佢好似要相近地同佢好 friend 咁，又成日私約佢出街咁，連個紋身咧，我發現點解佢又一模一樣有個咁嘅紋身嘅，即係女人之間原來都有比較嘅喎。呢個行為會令到我覺得好奇怪咯。其實好恐怖啊，因為佢想好似霸佔你，就特登去扮嗰個人。因為以前佢同我咧 keep 住 contact， 我哋 keep 住會傾偈，我哋一齊咁樣 gathering 係真係有 keep 住咁樣做呢件行為。但係佢嘅出現令到我哋嘅關係咧有啲變咗質咯。我話係喎，點解佢要 copy 你嘅行為咧？即係其實真係會令到我有啲驚咯。呢個就係我真係面對到呢個女仔嘅 story。後期我都發現佢唔係咁，因為我同佢相處，我覺得表面無害，但係每一次都因佢而好多是非出現。男仔嘅情況又好，連女仔嘅朋友都好，我都覺得因佢嘅出現令到我有好多問題，我自己都唔開心咯。係啊，我察覺到咧，其實綠茶好中意扮演某一啲 friend 嘅角色。呢段關係我諗，我同呢個女仔嘅結合，即係相遇咁樣，我諗維持有1年到啦。咁但係我都多謝佢嘅，真係多謝佢出現，令到我知道原來咁樣嘅綠茶婊係原來真係咁明顯，會影響到關係，即係唔係婚姻上啦，但係佢會影響到我哋姊妹情咯。我反而係因為你有冇啊？佢都係嗰個啦。Okay. 我覺得係因為大家嘅三觀係唔同啊。咁我諗你哋記得咩事嘅？係啊。之後我就冇再繼續去同佢 contact 咯。有段時間佢同佢係好 close 嘅，因為佢真係搬咗過我側邊啊嘛。咁我都係佢側邊啊嘛，即係好坦白嗰陣時都係因為大家住同區好近咧，就係爭一條街咁樣咯。你諗下真係近嘅，如果係 LA 嚟講係。咁你哋覺得應該點樣同綠茶相處，或者點樣對付佢嘅？有咩方法？對付係即你意思係堅係對付嘅，佢係影響到點樣同佢相處，或者點樣對付佢？即係如果你遇到，即係睇翻你想點樣咯。我會覺得，但係如果當你唔想同佢玩嘅話，就會
完全唔理佢咯，係啊，我就時運高咯當。我嘅情況就會多謝完佢心入邊啦，放喺心入邊啦，咁就會慢慢遠離佢咯。咁我會知道呢個女仔，係啊呢個女仔唔係滋養我嘅。如果真係好嘅朋友，佢真係會想你好。同埋我真係可能好直接，我係真係會講，我係嗰啲嘅，係啊。我會係呢個係性格嚟嘅。係啊，我係慢慢遠離咯，即係唔需要一定。但係你唔會表態喎。我唔會表態同佢講話，我同你即係分手啦。即係等於我同你係有相似嘅。如果你話喺對待大部分人應該都好似你哋咁。係你會硬淨少少先，係督穿佢，有時會。因為其實佢會劃清界線咯，講明。友誼嘅關係，佢係會好好經營嘅。佢覺得好嘅朋友，呢個係阿 Queen，我覺得值得欣賞嘅。即係有呢個女仔出現之後，我覺得我哋都成長咗嘅。咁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覺得自己可以有潛質做綠茶咧？你先啦。我可能唔會太明顯吧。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如果你話假咧，我可能我都冇乜咁高嘅耐性。即係都基本上係未去到呢個高手㗎。你本身唔係嗰啲人，你要特登扮都幾。因為我真係覺得自己做唔起就係做唔起咯，唔係想做。我一定唔得，係啊，因為我第一個條件已冇啦，就係要講嘢好溫柔、好細聲。呢樣嘢我已經做唔到。同埋我越 close 嘅話，我係越惡嘅，即係我會對佢好真實啊嘛。我個人我仲要冇乜耐性。我直接啊。因為綠茶你永遠都係好似會讚賞別人嗰啲嘛，你直接嘅話就係唔係你要識誇咯，你不斷望住啲人，你明明都知道係假嘅，你都要誇到佢，哇誇到你上天咁樣咯。係咯，通常我都係話，我覺得唔得喎，即係我係嗰啲㗎嘛。我係冇耐性，所以我坦白講真係冇辦法啊。你覺得你可唔可以成為一位專業嘅？唔得係嘛？因為我真係覺得係。如果你話真係扮出嚟可以扮，但係幾秒得咯，幾秒咯，就嗰幾秒扮晒嘢咯。但係哇，超過嗰秒之後唔得啦，打翻原形都係。我係有啲似男仔嘅格局，我就話我需要幫手，你幫唔幫我？即係我係直接提出要求，我就唔會好似女仔咁，我唔得啊，我好攰啊，你可唔可以幫我處理咗佢？點樣？即係我又唔會咁樣咯。呢啲行為我真係做唔到。即係如果係最成功可以做到綠茶嘅，應該係對住我嘅另一半，同埋對住我仔咯。係啊，即係我綠茶嘅時候最綠茶只可以對住佢哋兩個，其他我諗到冇啦，唔得啦，係啊。我都係有陣時我都會特登響我仔女面前扮晒可憐。你話如果佢會乖啲嘅，真係㗎。咁對住我屋企嗰個我都會嘅，有時我知道原來適當嘅示弱咧。男仔嘅保護欲係有嘅，佢明明都好攰，佢都會願意做多嘢咯，情趣係啦。咁要識得分個度咯，我覺得係。咁所以我哋今日嘅 conclusion 就係意思，其實綠茶係高手嚟嘅，大家可以綠茶唔易做，所以其實某程度上係叻嘅，係勁嘅，係啦，唔係。睇下咩嘅環境咯，係咯，咩環境？其實好多人都中意嘅，我哋唔中意啫，係啊。可能我哋某程度都會中意嘅。男士係咯，係啊，我都覺得係，男士都好中意。如果覺得有啲咩大家覺得有趣嘅 share 嘅話咧，可以留言俾我哋啦。咁記得subscribe 我哋啦，支持我哋啦。係啦，好啦，拜拜。